唔上鏡，放心，架車上鏡啫。係啊，師兄你嘅 R7試完有咩感覺咧？扭力大咗，真係大咗嘅。唔係大太多，我諗5至10%到，明顯嘅。收油啊順咗，係啦。以前嘅習慣收油有少少窒，而家係好平順咁去，係啦。暫時係 feel 到咁多，咁啊要睇下油耗係咪真係講到可以慳10至15%。如果係以呢個價錢，1-2年應該可以回本，我覺得 OK 嘅。多謝你先，呢個非常好。你留意住嗰個，因為你收油順咗嗰下咧，呢個順咗，你慢慢繼續留住佢咧，你會發覺之後就會慳咗油少少。但係咧，我自己一個習慣就係，當你習慣咗呢個順之後，你好容易又會揸快嘅。但係唔好誤會，順咗，譬如我拖波保油係一樣做到呢個功能嘅，係只不過係比以前順咗。唔好以為冇咗拖波嘅功能，冇照有喺度，係啦。好多謝師兄你嘅 feedback，謝謝你。